大家好，ST 東今次係介紹港鐵毛公仔嘅制服啦。咁今次係工程師嘅款式。工程師呢啲唔係普通落地嗰啲工人嘅，美化咗個職位個名啊。工程師咁平時落手落腳做嘢嗰啲，唔係都係着呢啲嘅，反光衫加個頭盔。好啦，竟然頂帽係可以咁穿過，係咧，有個窿喺頂帽嘅，咁仲安全。易着好多啦，今次超薄，勁薄。不過個窿到時有啲勉強，穿得過啦。因為今次冇袖，非常簡單，係啦。不過就頂帽冇嘢固定㗎啦，係啦。鏡頭睇 OK 咯，肉眼睇係咁樣遮住咗，睇唔到對眼。係，其實冇一粒得好啲嘅，而家好似好普通啊。係，笠得太多就遮住對眼。應該呢件制服襯嘅咧，即係全部角色着到應該冇乜問題。好易着啊！黐線，今次齋包住佢，同埋今次冇衣領咧，變相係咧，即係路軌維修又係呢件，真係起鐵路嘅又係呢件。高鐵隊長又係橙色，橙上加橙。哎呀，今次呢個兩頂帽要戴，笠唔晒，好好笑。咁啊，最後啊，鐵仔啊，今次呢件反光衫係畀其他公仔着有冇可能呢？始終今次佢下面係通窿，即係有腳嘅 figure 應該都着到，或者公仔。呢個唯一壞處就係頂帽真係冇嘢固定，就咁擺上去，變相應該好易甩。哦，埋佢呢度有個窿，所以都可以照扣返原本嘅鎖匙扣，咁樣嘅會固定到咯。即係我依家咁就好易甩咯。要有返個鎖匙扣嗰條帶，咁樣穿過去先得。今次嘅最易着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個咩工程師嘅制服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仲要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